我哋廣東地區嘅老火湯咧，真係遠近馳名，甚至乎外國人嚟到咧都話：哇，好特別，要整好好飲。咁但係又聽講唔係人人都飲得㗎喎。係，就老火湯咧喺烹調嘅過程入邊咧，即係都會落肉㗎嘛。譬如話我哋用到肉類嘅高溫烹煮之後咧，長期烹煮係啦，耐咗嘅時候咧，佢會出好多嘌呤啊。係啊，咁嘌呤咧喺身體入邊轉化唔到嘅時候咧，就會積聚形成一啲痛風嘅結石啦。係走去關節入邊，係啊，咁關節入邊咧就會令到嗰啲關節咧變形啊、腫痛咁樣啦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如果係有痛風嘅人士咧，就一定唔飲得噶啦。係咁除咗老火湯之外，阿康哥哥知唔知有咩食物咧？我哋痛風係食咗都會有問題嘅。菇類咯，豆類咯，係啊，啱啊，係啊，同埋聽講蘆筍都係好大鑊嘅喎。係啦，咁仲有咧就係西蘭花啦，係啊，同埋我哋唔飲得啤酒嘅。係啦，因為入邊有槐花喺度，係嘛？乜都係啦。總之就要注意飲食啦。係，如果有痛風嘅問題咧，其實呢啲朋友佢哋好多嘢都唔食得㗎。係啊，仲要成日保持住飲多啲水啦，身體多啲水分去排走嗰啲毒素啊、尿酸咁樣咯。係，同埋提到水分咧，我哋成日都強調，唔係飲茶，唔係飲咖啡，係飲清水。清水嗰啲水先至叫做水。係。